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雪居兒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曼谷住宿選擇好多，今次咧我哋喺 Trip.com 揀咗呢間位於 Chip Long 站附近嘅酒店，顯示咧佢係5星級。2016年咧就翻新過一次，咁我哋呢4日就住呢一度。間房咧就有45平方米，房間咧就唔包早餐，如果要包早餐咧就加多70蚊一個人。我哋入住嘅時間咧係6月尾啊，咁係淡季啦，300幾蚊。咁旺季咧都睇咗啦，暑假嘅時候咧係500幾蚊。呢條片咧同大家分享下住宿體驗。如果你計劃緊曼谷行程，希望幫到你啦。咁酒店咧嘅地理位置咧係好正噶，佢係正中大旺，行出去咧就已經有便利店啦、按摩店啦，但係佢就唔會好嘈嘅。同埋返酒店咧就要經過呢個位先入到酒店，同埋佢呢個位咧係有secure嘅，咁咧再夜啲返嚟咧都仍然有secure喺度。入到大堂咧樓底高嘅，空間感闊落，咁大堂旁邊咧有個小咖啡嘅，價錢唔貴，咁有咖啡啊、cocktail 啊、啤酒咁樣，我哋都嗌咗2杯嘢飲攞上房飲啊。唔講咁多啦，我哋依家即刻上房睇下。嗱，依間房型咧就係一室房，咁有45平方米，就唔係套房嘅格局，就冇獨立客廳，但空間咧依然都好鬆動。一入到嚟咧，門口咧有個櫃啦，咁隔離咧就係開放式廚房，咁就可以翻到嚟自己煮下嘢食又得。跟住咧電磁爐啦，跟住個雪櫃啦，跟住仲有微波爐，好方便。跟住度梳妝台啦，呢度有張台仔圓台，跟住梳化。我呢度返嚟食宵夜 OK 嘅，跟住張床咯。我哋12樓唔算好高，跟住呢度仲有衣櫃，係衣櫃咁樣咯，風筒喺度。跟住隔離有拖鞋啦，跟住浴袍啦，跟住個廁所啦。我哋今次咧唔揀浴缸、企缸，依家酒店不過就暗啲咯，個廁所就咁樣都齊全嘅，有呢個洗手液、沐浴露、洗頭水、身體咖啡呢啲就免費，呢啲就要收費。入邊呢有嘢飲嘅，不過都係收費嘅。個雪櫃都大，又有拖鞋。睇衣櫃有水啦，2支可口可樂啦，跟住啤酒啦。我哋買嘢返嚟食呢，正，買啲生果返嚟。跟住呢插頭呢就舊式啲，要帶插頭嚟。不過佢呢度啲採光度都幾好，其實幾靚嘅。一望過去呢，就係 Center Point 啦。我哋嗰個住嗰度。咁泳池呢就喺頂樓啦。跟住呢，我睇佢其他啲房型呢，就有3房啊、2房啊咁樣嘅。除翻開呢，大概300蚊至500蚊一個人啦，所以睇翻你咩時間入住。不過呢，要留意呢，佢呢度係唔提供牙刷、牙膏同埋洗面巾嘅。入住嘅時候呢，記得自備翻或者去對面7買啦，都好方便。咁我哋呢，朝早嘅已經好肚餓，我哋即刻去食翻個早餐加午餐。我係俾佢門口呢個餐牌吸引咗入嚟㗎。我哋喺依家3點幾，唔係食飯時間，雖然冇乜人，但係佢呢度都幾大，我覺得，同埋個環境都 OK。跟住仲有窗邊位可以坐啦。如果你想影相呢，坐喺窗邊呢，我就覺得靚啲嘅。我哋
哋睇中佢個瀨尿蝦，剝晒殼隻，好香啊！佢個瀨尿蝦，最係拆晒肉嘅喎，不過都算幾多啊呢個。跟住個生蝦刺身，嗰啲價錢唔算過分，其實。跟住嗌咗2杯嘢飲，好少有呢個班蘭葉沙冰，健康啲咯感覺，好過你飲綠茶，有綠茶喎，有奶。個菠蘿炒飯嚟到呢都好靚仔啊！好耐冇食過菠蘿炒飯。泰式五花肉呢係我每次嚟泰國呢都一定要食咯，咬落去呢係超級鬆脆啊！食飽我哋就去行下附近啲夜市啦。呢度呢貌似呢好似好多嘢睇啦，但係一路行呢都好似又冇乜嘢買咁樣，跟住一路行呢，其實都係一條巷咁樣啦，大概就行完㗎喇。行到出嚟呢，有個哪吒像啦，我覺得呢個位呢值得影嘅。跟住我哋依家去對面嗰個市集，好熱今日，有個司機。呢度咯，上次喺呢度食嘢，去思亨啊嘛，記唔記得啊？S 呢個幾嘢啊？平常是 S 的嘛？反正偶爾那就吃了。呢度冇榴蓮買喎，啊有啊，前面啊。呢個水仔果嘛，我想食咯，榴蓮芒果。其實頭先食個餐都未好去。純粹係睇下有啲咩食頭。係啊。好拼喎，有生螺絲亨蝦拼喎，3拼。基本上都一樣嘢，係嘛？係啊，我覺得粒雪糕之類。係啊。呢度冇乜人，開張大錢，青檸水呢個，聽緊買個榴蓮食下菠蘿，冇咯。可以行埋前面咯，睇下前面有啲咩？隻芒果呢個，哇！呢個雪糕好似好正呢個。冇咯，啊有啊前面，我見到榴蓮咯。行埋對面，好似越夜越多過嗰日朝早嚟喎，係嘛？我哋嗰日冇行呢邊咯。小新個榴蓮，我離遠已經見到榴蓮，細唔細粒？好細嘅。我喺個商場嚟喎，哇，好涼啊！呢度平啲喎啲榴蓮。冇啦，呢度啦。好啦，我哋喺頭先個市集呢，就買咗呢啲嘢食，因為嗰邊呢坐得唔舒服，同埋實在太熱啦，所以我哋就買翻嚟坐篤篤呢都係200匹，唔知貴定平。
我哋覺得今次咧喺呢度買嘅嘢食咧，比上次咧嘅質素差好多，完全唔食得。The next day，我哋而家過去搭4個站去食早餐。我哋酒店咧搭過嚟咧 EM 都好近，其實我比較咧中意喺 EM 度食嘅，因為選擇好多啦。食完咧又可以喺附近行下街咁樣，其實一日就已經過啦。拆晒咯喎，冇咗咯喎，冇晒啦市集，即係定期嘅啫喎。冇晒啲車仔檔。係啊，冇晒咯喎。我哋今日再睇下食咩啦咁，仲諗住喺度揾嘢食添。呢間鋪頭嘅冬甩咧，我成日都想食啦，但係因為咧，我驚成日跌到成身都係咧，所以一路咧都冇乜點食過。所以今次咧得坐喺度食咧，我就喺度食咗先。我哋成日要去影嘢食同去旅行嘅時候，點樣可以忍到口呢？近排俾我發現咗一盒神器，照食之餘仲可以減到肥。呢款萬寧有售嘅 Colli-G 卡路咳懶人鹽卡啫喱係香港名牌 Colli-G 科麗健旗下嘅熱賣瘦身產品。餐前食一條，佢嘅吸油海綿技術會喺腸道將澱粉、油脂、糖分包埋一齊，然後排出體外，唔會影響你吸收食物本身嘅營養，只係減少吸入嘅熱量就可以慢慢養成易瘦體質。卡路咳含有專利抗電子油嘅成分，當中嘅美國專利白腎豆萃取係天然澱粉阻斷劑，餐前食一條可以阻隔66% 澱粉吸收，仲會促進甜食類產品代謝，等你冇咁易堆積脂肪。以食咗1碗飯為例，正常你會吸收晒成碗飯嘅熱量，但係食咗卡路咳之後，身體只會吸收到大約1/3碗飯嘅熱量，所以減重嗰陣配合卡路咳，真係唔使刻意忍口或者捱餓，都可以輕輕鬆鬆感受。我一開始嘅時候都係半信半疑㗎。但係咧食咗1星期之後，我真係嚇親啦！我喺完全冇做運動嘅情況下，我竟然輕咗1.5 kg， 條腰都明顯瘦咗。但我完全冇戒口，一樣照食澱粉。點解我會揀卡路咳？係因為之前有第三方檢測機構報道過，卡路咳可以控制升糖達70%，仲獲評為最安全嘅等級，係萬寧最安全同功效最好嘅推薦嚟㗎。如果你哋成日睇 YouTube，都可能會見過其他 YouTuber 推薦過佢哋，因為佢可以話係全香港最多 YouTuber 推薦嘅減肥產品，真係信心保證嚟㗎。我自己食過之後就發現，卡路咳比起市面嗰啲粉狀阻隔熱量嘅產品，效果同味道咧都贏晒成條街。同埋卡路咳特別適合中意食澱粉甜食嘅人、生酮飲食人士同埋想減重嘅朋友，日常可以每日食一條。如果去食放題、打邊爐呢啲大餐呢，之前可以食多一條，減低罪惡感。同埋佢嘅味道係梅味嚟㗎，唔使用水馴服，可以當零食咁食，勁方便。如果想瘦得再快啲，一定要配埋呢個孖寶，就係佢哋嘅姊妹產品 Slimpo 極瘦菌，將200億嘅瘦菌定植腸道，只要增加腸道瘦菌就可以提升基礎代謝，阻止脂肪合成。單單淨係食佢1個月瞓喺度都可以瘦2 kg。如果你想阻隔熱量，同時提升代謝，卡路咳 Jelly 同極瘦菌都喺萬寧做緊優惠㗎，兩隻一齊食，瘦身效果更加快。優惠連結我放咗喺下邊，快啲去睇下啦。翻嚟 Food Court 呢邊，我哋食完冬甩之後咧，就再食正餐。佢呢度個 Food Court 咧，其實咧幾吸引嘅，你咧係有選擇困難症嘅。呢個好正咁啊！呢一個好正啊！跟住佢嗰條辣椒變黑色咗，唔知辣唔辣？會唔會好辣啊？夾走個芝士好似好正，呢個好幾吸引。呢個幾錢啊？幾廿蚊，幾廿蚊抵。好似豬油渣，呢個豬油渣。開頭以為我以為係蟹乾，跟住有啲火腿，有菜㗎，唔知會唔會好辣咁。好搞笑喎！冬陰功湯底嚟。
係冬陰功湯底嚟，個麵係，但係唔辣咯，我食到咯。跟住阿牛就嗌咗個拉麵啦，不過呢，佢呢個辣呢係好辣，辣到佢出晒汗啦。今次嚟 EM 呢，呢個商場呢，冇咗下邊嗰個市集呢，我覺得有啲失色咗，唔知之後呢會唔會有返呢？跟住呢，喺商場直行呢，就揾到啲小巷嘅按摩鋪啦。咁佢300匹呢，就按腳，幾抵玩。咁我哋就去咗按啦，同埋佢呢條街呢，比較靜啲啦。咁你按摩嘅時候呢，入邊呢真係你好放鬆嘅感覺，唔會好嘈啊。按完之後呢，我哋又翻去 EM 嗰邊食嘢，不過就去另一邊商場。同埋呢，當日呢係突然之間落好大雨，所以呢只可以喺室內度食嘢。另外呢，佢哋嘅西餐呢都會加入咗泰式嘅元素咯，所以我又唔覺得係泰國食西餐又係蝕嘅嘢咯。因為有啲人呢會覺得，喂，嚟泰國一定要咁多日都要食泰國嘢，我覺得就唔係咯。咁我哋就嗌一個海沙沙律啦，泰式三文魚啦，跟住我哋嗌咗一個牛扒 medium， 跟住呢，去配個糯米飯啦，跟住呢個千層麵啦，食完飯呢，我哋喺 Central World 嗰度呢，見到我哋中意嘅嘢啊，有安娜貝爾同埋呢個 Chocky 啊，都1比1，好靚咯。我見呢好多人同佢合照啊，過埋嚟呢就可以行埋碧斯啦。其實我哋間酒店呢真係幾抵玩，300幾蚊一晚，跟住行幾步出去呢就按摩商場，跟住搭幾個站1-2個站就到啲旅遊景點。The next day，跟住我哋今日就去暹羅百麗宮啦。咁我哋呢又係喺 food court 度食嘢啦，喺 food court 度食嘢呢，就可以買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食。跟住阿牛呢買咗呢一個返嚟食呢，我就覺得冇乜驚喜啦，可食可唔食。如果呢你中意食榴蓮呢，呢個一定要買，佢呢150匹㗎咋，性價比呢好高，3嚿榴蓮肉，跟住呢佢連呢個汁呢都係有榴蓮肉喺入邊㗎。今次呢，我哋主要嚟呢係想嚟呢個水族館啊。上次呢，我哋嚟呢冇入到去啦。咁呢，我哋睇翻資料呢，原來呢，佢係全東南亞呢室內最大嘅水族館，所以呢，就決定入嚟睇下啦。之前嚟呢，啱啱開幕冇乜人，依家呢，開咗一段時間就多咗人啦。暑假呢，其實可以帶細路仔過嚟，屋企好大。咁我哋入嚟睇嘅時候呢，去一張飛呢係可以同時去埋蠟像館啦。咁其實幾抵玩啊嚇！同埋佢分咗好多種嘅套票，睇下你自己適合邊一款嘅套票而購買啦。咁個館入邊呢，都好多嘢睇啊！咁我哋都簡短咁樣擺出嚟啦。有啊。有魚啊，下邊嚇。
度咧可以坐船出去睇鯊魚，直情好近距離。就係呢架船，係啊，個玻璃底。係啊。呢度個園區都好大。超大條魚喎！呢度咧有鯊魚蛋咧俾你摸啦，同埋海星摸啦。摸之前咧，職員係要你洗咗手先至俾你摸嘅，同埋咧係要有秩序咁排隊嘅。呢度咧好大條巨骨舌魚喺度啊！喺逗留到唔走啊！一見到巨骨舌就〜呢個區咧就係水母區，都好大啊，好多款水母。哇！呢度啊！啊！大牛即刻變大細佬，一路都唔願走呢個位。即係由睇完成個水族館之後呢，呢度個手信區呢都估唔到佢有咁多嘢賣喎。好多嘢着，啲料唔同嘅喎，有馬芬添，哇497。出到嚟呢，食完個船麵呢，我哋今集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最後啦，如果你係重視預算、空間感同地理位置呢，咁呢間酒店呢其實好實惠嘅選擇嚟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追求係最新嘅硬件設施啦，同埋豪華啲嘅配套啊，咁可能呢一間酒店就唔係好適合你啦。咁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幫我哋訂閱、撳個 like 同 share，多謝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